呢度咧已經落咗2/3杯嘅量杯嘅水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準備2個量杯嘅麵粉嘅。咁時間關係咧，第一杯麵粉已經準備好啦。咁咧就慢慢倒落去。咁倒嘅時候咧，咁就咧慢慢倒，就唔好一次過倒。咁咧咁樣。咁咧根據指示咧係要覆蓋晒咧水面嘅，係啦。咁咧係一杯唔夠嘅，因為真係要2杯。咁我哋整埋第2杯啦。咁樣慢慢打開第2杯嘅啦。第2杯嘅呢啲麵粉咧係要高筋麵粉，即係強力麵粉。你喺邊度買㗎？哦，喺呢個亞信屋買嘅。佢平嗰款咧就係、原價好似7個半嘅。咁咧7折嘅時候咧，咁就真係5蚊左右咧，咁就一包就50g嘅，500g嘅。咁500g咧就大概夠整2次多少少嘅麵粉嘅麵包啦。咁咧呢一包啡色呢包咧，其實就唔係頭先我所講嗰個7個半包。呢個咧呢一包咧係1公斤一包嘅。呢個貴少少，呢個韓國製嘅。咁就貴少少啦，但係都係 OK，都抵㗎啦。頭先我所講嘅咧就係呢個喺亞信屋嘅強力小麥粉，唔好影到我。咁咧呢個就係最平呢款啦。咁咧就係一包7個半，咁就再等佢7折嘅時候咧，就5蚊一包咧，咁就好抵啦。啊，就係做2次嘅2次多少少。2次多少少。咁咧所謂嘅2杯2杯嘅麵粉咧，咁其實唔使滿晒，9成滿都得㗎啦。咁你豐儉由人啦。咁咧就覆蓋晒咧水面，等到佢咧係啦，唔好有殘餘嘅空隙。咁呢包咧可以翻埋試試。好，休息一陣先幫你。好，得啦。有咩問題咧？冇嘢，佢係中間可以 pause 㗎嘛，咁。落完麵粉之後咧，個麵粉咧都係個分佈都不規則嘅，你鬆緊少少個麵粉嗰度。咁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咧盡量咧將佢撥開，等佢喺側邊嗰度落多少少。咁咧平均少少，咁咧中間咧留翻少少空位嘅。咁咧呢個原機咧，咁我哋稍後最尾咧就會開估嘅。中間留啲空位，咁咧等佢去一個咁嘅形狀。好啦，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糖啦。糖咧係需要1匙羹一個大匙羹嘅白糖就得㗎啦。黃糖都 OK 嘅，聽講話。係啊。豐儉由人啦。咁咧落呢個糖咧就落喺側邊嘅，側邊。咁咧豐儉由人啦，一匙羹多少少都 OK。咁就一匙羹至到1.5匙羹。咁你落喺側邊，就唔好落咗喺中間度。咁就四周嗰度圍住佢。咁咧等啲螞蟻嘅時候。好，跟住咧落鹽嘅。鹽咧就係落個細匙羹，細茶匙。咁就落半茶匙就 OK 啦。大概咁多度，多少少。好，咁又係落喺側邊嘅，唔好掂到佢，唔好倒喺中間。係啊，咁啊平均分佈咁樣就喺側邊咁樣嘅。咁個收埋呢個，跟住落呢個奶粉嘅。時間關係已經打開咗。咁咧就落一個匙羹嘅，豐儉由人啦，落多啲香啲。又係落側邊嘅，唔好掂到中間部分。跟住咧就落呢個牛油嘅。根據指示咧，牛油係需要1個湯匙嘅，但係因為呢嚿一磚牛油咧就好難嘅，咁所以都係求其切啲咯。係啦，自由心證嘅，咁就擺側邊好啦。咁有時有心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佢切幾份咧，咁就擺四角。咁有時冇心機咧，就一邊都 OK 嘅。咁樣。
啲有刀嘅咧就可以叉呢隻片咁樣，冇所謂。好求其嘅牛油嚟嘅啫，都係一啲，佢話有鹽嘅，係澳洲牌子，好似係百佳度買2送1，30蚊33蚊一包咁樣樣。呢包係糖，呢罐係糖，冇用㗎啦。好，準備呢個instant，準備呢個叫做咩特快嘅伊士粉，即係酵母，即發酵母啊！即發酵母，影到啊！係啦，好，影下前面個樣。有個廚師喺度嘅，見唔見到廚師？係見到啊！係啦，即發酵母。咁咪需要一個叉匙嘅，可以落滿啲。咁咧就係頭先所講咧，喺中間留啲空位咧，就係擺落喺中間啦。咁就係原因咧，就係話咧，令到佢四周呢個酵母咧係唔好掂到周圍嘅糖啦、鹽啦，所有嘅其他材料，只可以俾麵粉去掂到佢。咁亦都更加唔好掂到水啦。咁咧就咧將呢個剩餘嘅空間突出嚟嗰啲麵粉咧，就可以擁埋佢。咁啊，小心啲咯，唔好將啲頭先嗰啲糖啊、鹽啊、奶粉咧就擁到佢喎，淨係將啲麵粉擁到佢就好咯喎。我嗰陣時教你整都冇呢一步驟嘅。哦，呢個其實係保溫啊嘛，因為咧保溫你諗出嚟㗎？係啊，因為呢個伊士粉咧擺雪櫃啊嘛，咁而家拎出嚟啦，擺喺室溫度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陣間咧係會校時間掣咧，幾個鐘頭先至開始真係開始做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擁住佢咧就保溫，有少少心理上有保溫嘅功用嘅。佢擺喺雪櫃就係純粹驚佢黐粒粒，呢個保持佢乾爽啫。係啊，咁就好乾爽啦而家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小心咁擺落去啦，唔好掂到佢其他。好啦。咁咧呢個時候中意可以落啲提子啦，攞提子。等陣。提子剩翻幾粒嘅啫，咁我哋就好小心咁樣咧，將佢逐粒咁擺。咁咧就唔好掂到頭先所講嘅呢個伊士粉上面，即係即發酵母啦。即發酵母即係伊士粉。好好笑啊！咁咧就係咁啦，盡量咧將啲提子分佈啦，唔好將啲提子黐埋一嚿嚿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去撈埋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撈埋一大嚿提子喺個麵包度，咁就做唔到平均分佈喺個麵包度咁嘅效果啦。咁又唔好黐到個側邊喎，咁就喺中間就好啦。OK， 用晒。你留翻佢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等陣，我暫停咗下。可以校時間掣嘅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校時間掣啦。時間掣咧就係由呢個 Mode Select 咧撳一下，第2下，咁啊指到去呢個 soft 嘅位啦。soft。係。我哋由頭開始啦。見到係。係啊。唔使啦。好啦 reset 咗。咁咧，刪咗佢。唔得㗎。哦，唔得嘅咩？係啊。會點㗎？佢會有記憶㗎。哦，是但啦。咁咧，總之指住 soft 啦，去到撳到 soft，撳到幾下毛，跟住你封劍遊人，你想幾點鐘食得嘅時候，搞到幾點鐘？聽朝8點鐘啊嘛。係啊。咁而家12點，即係8個鐘啦。哦。8點半啦。咁就可以 OK 㗎啦。咁聽朝8點半就有啦。好。新句，拜拜。